以今日嘅崇拜聚會，請各位弟兄姊妹以敬虔嘅心嚟到神嘅面前一同侍奉同埋敬拜主。而家請聽我讀一段嘅宣召嘅經文，喺詩篇111篇第1節：你們要讚美耶和華，我要在正直人的大會中並公會中一心稱謝耶和華。基督是上帝的羔羊，為我們犧牲，因此我們來赴這筵席。耶穌說：我是生命的糧，到我這裏來的必定不餓，信我的永遠不渴；到我這裏來的，我總不丟棄他。就是這樣，無事我在，凡人和主流血心人，有人和主接我，親近上主，我來請各位弟兄姊妹，我哋現在立我哋心嚟到上帝嘅面前一同嚟到祈禱。愛我哋嘅主，我哋感謝你，感謝你今個禮拜裏面你俾我哋各樣唔同嘅福分，你嘅保守，你嘅看顧，讓我哋今日有平安有健康嚟到你嘅面前同侍奉同埋敬拜你。我哋今日眾弟兄姊妹帶住一個歡喜快樂感恩嘅心嚟到你嘅面前，願頌讚歸於你嘅聖名。我哋祈禱嘅時候都紀念到身體有軟弱嘅弟兄姊妹，今日唔能夠翻到我哋當中嘅，求主特別嚟到恩待憐憫，醫治喺身體上嘅軟弱，加添佢哋嘅信心。為到喺路途當中嘅弟兄姊妹，求主都繼續嘅保守佢哋有腳步嘅平安，使佢哋早日翻到嚟我哋當中，一同嚟到侍奉敬拜你。我哋呢個時候，我哋懇求主都除去我哋各人心中一切嘅煩思俗慮，好讓我哋專心嘅一致，將榮耀頌讚歸你嘅聖名。但願我哋今日呢堂嘅崇拜，每一項嘅程序，都願你嘅名喺我哋當中得到榮耀，得到高舉，得到頌讚。我哋感謝你，我哋恭敬喺你面前嘅祈禱，係奉靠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阿門。各位弟兄姊妹請坐，我哋唱詩歌第24首，當讚美耶和華。萬民當讚美耶和華，同心齊聲歌唱。他說生命不改變，他慈愛長存。萬民當讚美耶和華，同心讚揚佢名。他的名值得稱讚，讚美永不停。當神愛敬拜，聲中主名。當讚美同心愛敬拜，當主有愛。萬民當讚美耶和華，同心齊聲歌唱。當讚美耶和華，心主將歌唱，他叫人
同心愛敬拜，當住我王，萬民當讚美耶和華，同來向他歌唱，當讚美同來歌唱，我救主我王，萬民當讚美耶和華，同來稱謝侍奉他，當稱謝同來侍奉我救主我王，當讚美同心來敬拜，聲中主名，當讚美同心來敬拜，我主我王。上帝啊，你是無限永恆不變嘅上帝，榮居聖善之中，滿有慈愛與憐憫，滿有真理恩典。在你賜下，你所造嘅萬物到處頌揚你。你聖子耶穌基督曾在人間榮耀你，我們讚美你，聖父、聖子、聖靈，唯一之神，世世無盡。阿門。各位親愛弟兄姊妹，今日係聖餐主日，我哋都係神嘅兒女，一齊嚟到神嘅面前去敬拜我哋主，我哋神，我哋聽嘅説話，思想嘅律例，亦帶住個感恩嘅心同有聖著嚟領受神嘅各樣恩典，希望神與我哋同在。當呢個進入聖著嘅時候，去敬拜嘅時候，我哋首先要潔淨自己。我哋喺我哋生活上面，我哋好多時都因住自己嘅軟弱，做出得罪人、得罪神嘅事情，身心裏面有所污穢，我哋應該喺呢個面前神嘅面前去承認自己嘅罪，求神潔淨我哋。而家我請大家喺座位上面低頭靜默，思想我哋嗰所祈求嘅本上帝赦免我哋。無所不能嘅上帝，我主耶穌基督的父，創造萬物、審判萬人的主，我們素來所想的、所說的、所做的，都有過錯，得罪上主，干犯主嘅聖怒。現在我們悲傷哀痛，承認所犯嘅罪，深深懊悔，思想我們嘅過錯，心裏憂傷，求慈悲嘅父憐憫我們。為聖子我主耶穌基督赦免我們從前嘅罪，又是恩典，叫我們從今以後改過自新，遵主嘅聖意服侍主，將尊貴榮耀歸於主嘅聖名。這是靠主耶穌基督而求的。阿門。現在請聽我讀謝罪嘅恩言。聖經話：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上帝的慈愛永遠長存，所以主的僕人謹奉基督耶穌的聖名，向你們宣告說：你們的罪都蒙赦免了。阿門。我哋一齊嚟讀啟應經文，啟應經文係有週第3節。耶和華，求你為我伸冤，因我向你行事順全，我又倚靠耶和華，並不搖動。耶和華，求你察看我，熬煉我的氣苦心田。因為你嘅慈愛常在我眼前，我沒有和虛謊人同坐，也不與人的人同群。我恨惡惡人嘅會，必不以惡人同坐。耶和華，我要洗手表明無辜，才環繞你的祭壇。我無法稱謝你聲音，
要述説你一切奇妙嘅作為。耶和華，我喜愛你所住的殿和你顯榮耀的居所。不如把我靈魂和罪人一同除掉。一同。他們手中有奸惡，右手滿有賄賂。我要行事誠實，你救贖我，我腳站在平坦嘅地方。我哋一同嚟到唱詩歌，第45首。帶住一個歡喜快樂個心，一切都係你嘅恩典同埋你嘅賜予俾我哋嘅福分。
我哋喺呢個面前聚集嘅時候，敬拜你，求主就除去我哋一切喺內心中裏面隱而未嘅過錯，或者係有心無意嘅過犯，都得蒙主耶穌基督嘅寶血再次嚟到潔淨塗抹，好讓我哋每一個人手潔心清嚟到你面前嚟到領受你嘅話語，都更求主聖靈嘅幫助，開我哋嘅茅塞，讓俾我哋有一個嘅順服嘅心，好讓我哋能夠聽到你嘅話語，有一個樂意嘅遵行，喺我哋嘅生活上裏面實行你嘅教訓，喺我哋嘅生命中彰顯耶穌基督嘅榮美，使別人睇到我哋生活上嘅見證好行為，將榮耀歸翻俾我哋在天上嘅父，亦都藉此嚟到引領我哋嚟到去歸信耶穌。我哋感謝你，我哋恭敬喺你面前嘅祈禱，乃奉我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阿門。各位弟兄姊妹咧，我哋今日咧嚟到講一個講題裏面就係我知我所信嘅是誰啊。咁咧我哋咧特別咧就睇我哋睇到呢段嘅經文裏面咧，就係講到保羅裏面，我哋聖經裏面咧有三題啊，人哋話三題並論啊，提摩太前書、提摩太後書、提多書。咁其實咧嗰個次序咧就有少少，即係按住個時間咧，就應該係提摩太前書、提多書到提摩太後書啊。一般係有啲聖經學者裏面就將嗰個時間裏面就分住少少啊。不過我哋知道咧，提摩太後書咧係保羅可以講咧在世嘅時候最後嘅一本書信啊。你睇到咧最嬲尾嗰度咧，佢寫到佢嗰啲嘅要提摩太要快啲嚟見啊，或者咧要佢已經打過美好個仗啊等等。咁我哋喺邊咧就話保羅咧再次嚟到去講翻俾要去幫呢個提摩太講我知我所信嘅是誰啊。我哋睇最尾嗰節裏面咧，因我知道我所信的是誰，也深知他能保存我所交付嘅。嗱，我哋知道我哋喺聖經裏面咧有好多嘅教導，但係我哋點樣嚟到信主咧？裏面好重要，因為我哋知道，如果我哋唔知道我哋信乜嘢咧，我哋咧就好容易俾人哋去嚟到去牽引好容易咧，我哋咧就聽咗落去好似係其實咧就唔係嘅咁我哋睇到咧喺初期教會咧裏邊咧呢度咧喺初期教會裏面有啲嘅異端，有呢個異端咧出現，呢個異端出現咧就係令到咧教會裏面咧好震撼咁咧唔知道點樣嚟到去應付，咁咧就係呢個嘅講到咧呢個嘅撒伯流派呢個咧係可以講咧係耶和華見證人後來嗰個一個亞流派裏面，即係亞流派之後就到呢個耶和華見證人到今日你睇到咧嗰啲人咧著得好好靚嘅一個好慈祥嘅男士同埋女士，咁咧著到西裝嚟到你嘅門口賣書，或者喺呢個商場裏面賣書就係呢個啦呢個咧佢哋話到我哋所信嘅上帝咧裏邊係聖父、聖子、聖靈咁你聽落去都啱嘅喎。不過咧佢話咧好似係一個嘅演員咁樣，我哋有好多時候睇電影咧，一個人做兩個角色㗎嘛一個人做兩個角色一個做中一個做奸，或者一個做孖生咁樣咁佢話咧上帝喺唔同嘅角度裏面，喺唔同嘅時候裏面咧就換咗唔同嘅角色今日我做一個嘅小生，咁我就出嚟咁我轉頭咧我就上一個嘅花旦，咁我又變作咁其實咧我哋睇到呢樣嘢咧就唔係聖經裏面所講嘅。初期教會遇到呢啲嘅異端，呢異端裏面點解咁緊要對於我哋咁重要咧因為咧佢哋咧就係覺得咧獨一之神、獨一神咧係三種嘅顯示，唔係同時唔係同時，係喺唔同嘅時間裏面出現即係我今日我係企喺你嘅面前係一個運動員但係佢過咗一陣咧，我又去一個廚房裏邊，我又做一個嘅大廚等等其實咧呢個唔係聖經裏面嘅教導嘅，因為你睇到好明顯嘅有一段嘅一節嘅聖經裏面一節嘅聖經頭嗰節聖經裏面喺創世記第1章26節裏面咧就話我們照着我們嘅形象做人啊嘛呢個我們裏面咧就係一個三個一齊嘅喺呢個箴言裏邊都有講到嘅主耶穌咧同埋父神裏面大家同工，
咁你睇到約翰福音裏面就係講到啊，主耶穌基督係與父神同等嘅，同等、同尊、同榮、同質同埋同工，係一齊嘅時候，唔係話到咧嗰個有啲人咧將聖經裏面分為三部分，舊約咧就係呢個嘅聖父嘅工作，咁到呢個救恩耶穌基督上十字架，然之後咧就到教會嘅時候有聖靈，其實唔係喺整個嘅創造呢個世界裏面，三位一體神係同時一齊同工嘅咁我哋咧好強調咧嗰個聖父、聖子、聖靈嗰個嘅位格，英文叫 persons 即係有嗰種嘅意志嘅，有可以表達自己嘅，有嗰個情感嘅，唔係咧就係唔同嘅出現嘅呢個亞流派裏邊，後來咧就去到呢個第四世紀嘅時候咧，就有個對唔住呢個撒伯流派咁後來咧引申到後邊咧嘅亞流派，咁大概咧一個世紀之後佢就冇咗，咁點知咧就過咗到19世紀嘅時候咧，又再死灰復燃咁就今日我哋睇見咧就係呢個耶和華見證人咧，佢哋所信嘅上帝裏面幫我哋有啲唔同，佢都話攞聖經但係佢本聖經裏面係改晒我都成日講到咧就係改咗個約翰福音1章嗰度咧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道就是神佢就道就是一神。The word was God. The word was a God。一個 A 字喺度，英文一個 A 字喺度。咁你話一個 A 字多過唔多，少一個唔少即係有陣時我哋寫文章咧要交功課，要幾多嘅咩？我哋有陣時加多啲字，將佢嚟到美化啲長啲咁等啲字數多啲。但係唔係喎呢個一個 A 字裏面咧，係將整個嘅基督教嗰個信仰裏面完全否定咗。特別係主耶穌基督，主耶穌基督唔係喺咁多個諸神當中裏面個一位神，主耶穌基督就係神，與神同工同質同呢個嘅同尊同榮咁咧你睇到呢個咧就係撒流派嘅裏面咁咧第二個咧就睇見咧喺當其初期教會呢個幾百年頭嗰幾百年130年咧，你睇到咧有一個叫做馬吉安呢個咧就係否定耶穌基督呢個嘅道成肉身同埋復活即係佢覺得咧耶穌基督唔係真係落嚟呢度嘅咁你睇到今日好多異端邪說裏面咧都係話耶穌基督就係一個好人啫咁有啲嘅異端裏面咧就話耶穌基督幫我哋普通人一樣嘅，直至到上十字架嘅時候咁先變為神其實呢個亦都否定咗耶穌基督嘅道成肉身同埋復活。有啲人唔信耶穌基督復活㗎。今日你睇到嗰啲嘅好多嘅啲新嘅神學裏面覺得咧就係耶穌所行嘅神蹟裏面就係唔係真實嘅只不過咧就係提醒我哋嘅呢啲教訓提醒我哋要宣揚嗰個愛呢個咧完全係唔係上帝裏面所以咩嘅好啦，咁我睇見咧就係呢個嘅諾斯底派呢個諾斯底派咧就聖經裏面好多出現就話到二元論即係咧人咧係人咧就係我哋呢個肉身咧係唔好嘅，係靈嗰裏面好。我哋嗰個真正嘅我咧係俾呢個肉身裏邊叫做牢固住capture 即係入咗去入邊。咁咧，所以咧，佢哋有兩個極端嘅，一個咧極端裏面咧就話到咧，我哋要冇讓呢個嘅肉身裏面控制我，所以咧佢哋要刻苦己身做啲修道嘅事或者有啲咧就放縱情慾，因為既然呢個身體裏面唔能夠帶我哋去上天國咁所以咧令佢快啲早日嘅衰殘，咁咧能夠咧就可以咧嚟到去到天國裏面呢個咧亦都係諾斯底派裏面係影響好緊要你睇到呢個哥羅西書嗰度咧特別講呢樣嘢我針對呢個諾斯底派，亦都約翰一書嗰度都有講到呢啲諾斯底派裏面咧就係唔承認耶穌基督有身體，佢認為咧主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如果佢係神嘅，佢點樣能夠
為我哋嘅罪而死咧，佢根本唔會死啊！但係佢又唔知道主耶穌基督係道成肉身，道成肉身即係嗰個耶穌基督成為人嘅身體啊！佢有人嗰種嘅感受，佢有人嗰個痛苦啊！佢有口渴，佢要食嘢，佢要休息啊等等啊，幫我哋一樣嘅啊！咁呢個諾斯禮拜裏邊咧，係對當其時咧係影響好緊要啊！影響教會啊！仲有一個咧，我哋呢個少聽到嘅呢個就係多勒頭髮啊！呢個咧就係佢唔接納大公嘅教會，佢認為咧，如果一個人裏面犯罪咧，就唔能夠去要完全嘅嚟到去一個聖潔嘅生活咧，先可以嚟到做神職嘅人員啊等等。嗱，其實咧，我睇見喺初期教會裏面咧，面對咁多個困難嘅時候，咁我哋要點樣咧？當其時冇 internet 㗎嘛。我哋依家咧有個手機，有咩事咧，我哋會嘟全個加州知道咧，今日咧有人咧俾人捉咗係嘛？有個警報有地震啊，全個一響啊，全個加州響晒咁所以咧嗰啲消息，甚至乎你喺聖地呢個我哋喺三藩市呢邊佢都會通知我哋。但係當其時咧冇呢個咁嘅方便，冇電話，冇 internet，冇網絡，冇啲嘅電視，乜嘢都冇咁點樣咧咁所以咧，當其時教會咧就有一個好重要嘅決定啦咁咧就要點樣我哋咧倒不如咧，我哋去幫嗰啲嘅人裏面嚟到去抵擋佢即係咧佢嚟到嘅時候，我哋就話俾你聽，呢啲人唔啱，呢啲人唔合乎聖經。所以咧，我睇見咧就係我哋咧有呢個嘅使徒嘅信經我哋喺嘅使徒信經裏面咧有12條嘅12條我哋成日話使徒信經咁使徒信經裏面咧係基督教裏面咧一個最早嘅一個嘅信經。點解有呢個信經咧？就係要向人裏面嚟到宣告我哋所信嘅係乜嘢，向人嚟到宣告即係你會睇到咧，就係我哋要向呢個嘅異端邪說，我信係乜嘢如果你幫我唔啱呢個信條裏面咧，我哋咧就唔能夠接受你啦我哋呢邊咧就係話到宣告神嗰個創造嗰個主宰，上帝創造呢個嘅宇宙萬物我哋好多時候今日你睇到好多人話咧，我哋呢個世界裏面係好多萬年嘅但係有另外一啲嘅科學家裏面話俾我聽，呢個世界大概6-7千年到啫一個新嘅世界呢個上帝神造咗呢個嘅世界，唔係自然有嘅，唔係咧突然間去喺邊度有個星球爆炸咁喺度揈嚟揈去之後咧跌咗落去，咁冷卻咗咧變咗一個星球有冇可能咧？冇可能如果有可能裏面咧，嗰個可能性裏面係極少，好少，根本係冇可能嚟到發生因為如果你今日你翻去屋企，你崇拜咗之後，你去咗商場，你買一嚿牛肉嚟到買啲菜翻去燉牛肉食你喺度等你睇到個煲裏面你又搖下，佢哋會覺得搖咗幾十年、幾百年之後咧，佢整一個牛尾湯、牛肉燉牛肉俾你食唔可能發生但係有啲人就相信呢樣嘢佢話咧呢個事裏面咧就係咁嗰個叫做大爆炸論等等。但係我哋知道呢個世界裏面我相信裏面你要相信裏面就係好明顯嘅就係我相信呢個世界裏面係神創造嘅。呢個神創造裏面呢個世界第一句裏面咧，我信神全能夠乎創造宇宙萬物嘅全能夠乎，即係有呢個權柄嚟到做好多我哋認為冇辦法去做嘅嘢。好多時候我哋睇到今日嘅人嘅科技裏面咧有好多嘅突破。好多唔同嘅事但係有一樣嘢我哋要知道我哋人咧有一個嘅界限，我哋唔能夠越過呢個界限，因為呢個我哋係人但係喺呢個全能嘅上帝裏面係無所不能嘅咁呢個一個宣告裏面咧就話俾人聽，我信神全能夠乎。其實咧我哋要讀使徒信經嘅時候咧，我哋要帶住一種有信心去讀嘅。有氣好激昂去讀嘅，我信神全能嘅乎要講俾世人聽，我嘅信仰係咁樣，向世人裏面嚟到宣告我自己所信嘅係乜嘢，而唔係咧我哋好似啱好話我信上
全能夠復活呢個宇宙嘅主啊，唔係呢啲啊，係向人、向呢個世界、向魔鬼、向嗰啲嘅異端邪説裏面嚟到去宣告，我哋所信嘅呢個係全能嘅父，喺神裏面係冇難成嘅事啊，而且神創造呢個宇宙萬物啊，係為我哋而設嘅啊，正如創世記裏面所一章㗎。咁你睇到咧，今日好多人解呢個創世記嗰度咧好多唔同嘅解法，但係咧我哋要向世人講，我信啊呢個上帝啊呢個神咧係全能嘅父，創造宇宙萬物嘅主。咁咧我哋喺邊咧就係第二段裏面咧就係講到耶穌基督成為耶穌為神也為人啊，耶穌基督係完全嘅神，亦都係完全嘅人。呢度咧我要講睇初期教會裏邊有啲人裏面咧就話到佢哋有一個嗰陣時我聽個教授講一位嗰陣時有一個嘅辯論啊，佢話如果耶穌基督係神，咁佢應該上十字架唔會受痛苦啦咁咧如果佢受痛苦，咁佢又唔係神啦。結果咧最嬲尾嗰個理論裏面咧就係半神半人論，唔係一半係神一半人啊。但係我哋所相信裏邊耶穌基督既然係神，正如約翰福音第1章嗰度講到佢約翰福音第10章30節嗰度話到咧，耶穌基督係與父神係唯一嘅一樣嘅。但係耶穌基督亦都係完全嘅人。希伯來書嘅裏邊講到，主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好似我哋一樣經歷過唔同嘅苦難經歷過個試探約翰福音呢個馬太福音第4章，主耶穌受魔鬼嘅試探，經歷到嗰種嘅40日40日，佢嗰種喺嗰度禱告肚餓啦呢個禁食肚餓嗰時候就魔鬼又問佢你可以變呢啲嘅石頭可以石頭裏面變為麵包你可以咧嚟到咧喺呢個樓裏面喺呢個嘅高地方跳落嚟聖經話咧，上帝用個使者裏面用個手裏面托住你，免得你個腳碰在呢個石頭上免得你個腳裏面咧嚟到受傷你咧向我跪拜我咧就所將有所有嘅呢個世界上嗰啲嘅榮耀冚唪唥俾晒你。但主耶穌話到咧你唔好試探神當獨一嘅敬拜神。我哋睇見咧耶穌經歷過呢啲嘅試探引誘咁喺希伯來書特別講到嘅，耶穌基督受過苦難，但係佢嘅苦難當中，佢學咗順從，成為我哋一個嘅榜樣耶穌已經係勝過呢啲嘅苦難，所以咧第二段裏面咧就會講到耶穌基督嘅一個嘅嗰個救贖嗰個嘅方法，而呢個咧就係好重要㗎啦因為咧喺第二段嘅裏面咧，你睇到就係講到耶穌基督耶穌基督係神獨生嘅仔獨生嘅仔。因聖靈感人呢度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我哋睇到咧喺當其時咧有啲嘅應該就我記得咧喺50年代嘅時候咧，美國有本聖經咧叫做 New American Standard Bible 咁咧就譯嘅時候咧，佢哋譯咧呢個嘅童貞女所生咧呢個因為使徒聖經話由童貞女所生，佢哋用嗰個童貞女咧，佢用一個女人咁咧令到咧使到咧嗰啲人咧就好大嘅嘩然因為我哋個信仰裏面就係話到耶穌基督係藉着童貞女未曾結過婚嘅，未曾幫男人有過關係嘅能夠藉着聖靈嘅感孕所生嘅呢個喺我哋當中，我哋好難去想像未結婚冇幫男人有咁嘅接觸，點可以生到一個嘅仔出嚟？但係喺上帝裏面人裏面係冇辦法去我哋諗都諗唔通嘅但係神就有呢個嘅能力，使到我哋知道呢個聖靈感人呢個係神咧藉着呢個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出嚟咧背負我哋嗰個嘅罪嗰個罪孽亦都喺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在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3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嘅右邊。呢個就係我哋嘅信仰呢個信仰要講俾我哋講俾世界人聽到向當其時咧，你頭先我講過好多唔同嘅異端出嚟咁甚至乎有啲咧就冒
唔單止呢啲嘅頭先我講4個，有啲咧就冒使徒嘅名寫一啲嘅書信即係好似咧呢個巴拿巴福音猶大福音等等，你都去咧冒認佢嗰個嘅冒認佢嗰個名咁咧嚟到使到教會裏面咧好容易嘅嚟到去混淆咗，以為呢個就係一個好正統嘅信仰，但係我哋知道喺聖經裏面講俾你聽，就係耶穌基督被釘喺十字架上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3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嘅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呢個就係第2段，係講到主耶穌基督，宣告主耶穌基督從佢嘅降生一路到佢受難受死復活升天而且咧到將來會再來呢個就係整個嘅聖經裏面講耶穌基督嘅整個事蹟喺短短嘅幾句裏面咧嚟到將佢嚟到講出嚟啦咁呢個咧好重要我哋知道咧喺個異端邪說裏面咧有一樣嘢裏面就係將耶穌基督嗰個神性或者救贖嗰個方法裏面咧放貶低咗佢即係耶穌基督係完成咗上帝嘅工作，不過耶穌基督唔係神好似呢個耶和華見證人咁樣或者我哋睇到咧佢就咧將耶穌基督嗰個神性同埋人性咧將佢嚟到混淆咗另外一樣嘢咧，你睇到異端邪說咧，點解我哋話佢咧就係改咗聖經聖經裏面改咗佢咁咧我睇見呢個咧就係好危險嘅時間咁我哋知道啦到第3段咧我哋因為講三位一體三位一體裏面咧第3段裏面咧宣告聖靈係神大公教會同埋信徒成聖嘅生活一個教會我哋知道當其時羅馬教會裏面分為應該5個區有5個區嗰個嘅教會開始嘅時候，咁慢慢咧就要嘅東西羅馬等等咁呢度咧就話俾你聽宣告聖靈係神今日裏面有好多嘅我哋叫做極端嗰啲人咧就話到聖靈你嚟啦你嚟啦復興我啦咁呢個咧我自己睇聖經裏面我相信呢個係錯嘅，因為咧我哋係有聖靈喺心裏面嘅，聖靈唔係話你叫佢就嚟，唔係聖靈就住喺你嘅心裏面如果你翻去睇羅馬書第8章嗰度咧，聖靈同埋我哋嘅心同證我哋係神嘅兒女。如果你冇上帝嘅靈喺你嘅心裏面，印證你係神嘅兒女，你就係根本係未曾得救所以你要諗清楚嗰度好重要今日好多人裏面話有一首英文詩歌我話Holy Spirit come 嚟咁呢個咧就係唔係聖經裏面嘅教導將佢嚟到扭尾咗少少佢都係信三位一體，但係佢所信嘅係咩咧？所以我哋要知道我哋所信嘅係乜嘢，向呢個特別喺當其時嗰個嘅初期教會裏面咧，嚟到向人裏面嚟到去宣告我哋睇到咧就係後來咧都有另外3個嘅信經為咗因為咧針對當其時嗰啲異端邪說咧，咁咧就開始嚟到去加落去仲有呢個嘅尼西亞聖經信經等等咁樣咁咧為咗當其時要針對一啲嘅嗰異端邪說咁而咧你睇到咧羅馬天主教裏面咧同埋呢個嘅呢個東正教東正教即係嗰啲蘇聯嗰度史拉夫嘅嗰啲嘅民族咧即係蘇聯嗰邊用希臘話嘅，咁咧佢哋咧就嗰個咧就爭一個字有機會我哋嚟到睇。咁但係咧我哋睇到咧咁到嗰個信經裏面好重要，但係咧後來咧要加多幾個信經點解？因為要針對當其時嗰個嘅教會所面臨嘅需要，直至到咧我哋睇到我哋知道就係話到為我心之所信嘅係邊個？你所信嘅係邊個咧？呢個好重要喺呢個第16世紀嘅時候，馬丁路德咧就高舉過有幾個唯獨佢話唯獨救恩當其時呢啲人裏面以為救恩係可以用錢買嘅你可以捐錢去教會，然之後咧就可以拯救嗰啲未信耶穌嘅人，或者你啲家人快啲早日離開嗰個地方上天堂，嗰個叫做煉獄嗰個嘅
但係咧，你會睇到就係喺天主教裏面咧，喺1545年咧，喺呢個特利滕大公會議咧 （Council of Trent） 呢個地方咧，佢哋就話到就係人呢個救恩裏面係神所賜予，必須要加上呢個德行同埋功德啊。換言之咧，就係佢哋認為咧得救咧係靠住要藉著行為嘅。咁我哋都睇到就係雅各書同埋呢個羅馬書裏邊有一啲嘅好似衝突，但係咧雅各書裏面咧就係講你信咗耶穌之後嗰個行為，而咧佢哋講到咧就係你信耶穌一定要有一個功德喺入邊，你個功德賺取救恩有啲好似，但係唔係一樣因為我哋知道喺呢個以弗所書嗰度話到俾我哋聽咧，冇一個我哋嚟到我哋神我哋得救咧係本乎神嘅恩典亦都係因着呢度以弗所書第2章第8節你們得救是本乎恩，呢個恩就係上帝俾你，亦也因着信，要信並不是出於自己，乃是神所賜的，也不是出於行為，免得有人自誇。即係我哋唔係靠功德嚟到去得救嘅，我哋係嚟到耶穌嘅面前，係唯獨相信接受耶穌基督悔改我哋承認我哋嘅罪，我哋悔改歸向神，上帝就拯救你。呢個就唯獨救恩，唔係我哋要做一啲嘅好事我做完我咧信咗耶穌之後，我咧仲要去到未可以得救㗎，我哋要做一啲嘅嘢呢個咧就唔係聖經裏面講到嘅。唯獨救恩，唯獨相信裏面咧，相信接受裏面咧，我哋睇見喺羅馬書裏面嗰度話到咧，如果你口裏面認耶穌為主，心裏信神叫他從死裏面復活，就必得救。因為人心裏相信就可以稱義，口裏承認就可以得救。經上說，凡信他的人也必不至於羞愧。猶太人和希利尼人並沒有分別，因為眾人同有一位主，他也厚待一切求告他的人，因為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我哋知道我哋點解要知道我哋所信嘅咧？我哋最基本嘅就係呢個使徒信經。咁後來咧，你睇到咧，教會過咗1000年之後咧，你會發現咧就開始變咗質。咁而咧當其時咧就係有人咧就特別羅馬天主教喺第16世紀嘅時候咧就係咧要賣呢個贖罪券贖罪券咧就人透過金錢咧嚟到換取神嘅赦免同埋救恩贖罪券嘅開始裏面咧係第一次嘅十字架嘅君即係話好似賣一啲嘅 coupon 你去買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我哋睇見咧大量嘅出售呢啲嘅贖罪券因為當其時咧聽講要起一個嘅今日嗰個嘅聖彼得大教堂唔夠錢，咁咧就要去用呢樣嘢。但係我哋知道唯獨相信耶穌基督就係我哋得到上帝嗰個救恩我哋知道後來呢個16世紀嗰啲宗教改革家裏面高舉唯獨相信咧，呢個係聖經裏面最基本嘅信仰你話佢話信耶穌啦，信耶穌啦呢個咧係最重要嘅。信耶穌裏面就點咧？就係正如羅馬書嗰度講句話到，我哋口裏面承認，心裏面相信，你就得救。點解口裏面承認咧？就係口裏面我咧就係認耶穌，我信耶穌，而我個心裏面都講我真係信耶穌。呢個咧就係你信耶穌最基本嘅一個，而且係最重要嘅一個嘅步驟其他嗰啲咧，我哋覺得咧，我哋後來裏邊嘅家佢話我哋要買啲贖罪券咧，呢個唔係聖經裏面所教導嘅。呢個真理裏面呢個唯獨相信咧，呢個真理係非常重要嘅，亦都係人得着神救恩一個重要嘅教義神你要藉着耶穌基督嘅救恩藉着耶穌基督喺十字架所成全嘅大功，使到我哋咧能夠相信接受佢嘅緣故，我哋咧就可以得救。人如果係靠我哋嘅努力或者係善行去賺取救恩咧，係毫無益處嘅，毫無幫上帝係毫無關係嘅。因為喺呢個嘅約翰一書嗰度話到咧，信神兒子的就有這見證在他心裏，不信神的就是將神當作説謊的，
因不信神為他兒子作的見證，這見證就是神賜給我們永生，這永生也是在他兒子裏面。人有了兒子就有生命，沒有神的兒子人有了神的兒子就有生命，沒有神的兒子就沒有生命。我將這些話寫給你們信奉神兒子之名，要叫你們知道自己有永生。約翰提醒我哋嘅就係寫信呢度講俾你聽，你信靠耶穌嘅人，信奉耶穌之名嘅人，冇其他嗰啲嘅功德啊善行冇加落去啊，信奉耶穌之名嘅人，要叫你們知道自己有永遠嘅生命。呢個咧就係呢個係喺後來咧就我哋所講嘅呢個宗教改革裏面第二個嘅就係唯獨相信，而咧就唯獨救恩。而呢個救恩裏面咧，我哋睇到就係喺1517年，即係呢個今日7號，今日係5號500幾年啦。咁咧10月1號1517年10月31號咧就一個非常重要嘅日子，一位德國嘅神父名叫馬丁路德咧，喺威登堡教堂咧，就喺佢教堂嘅門前，呢個神父嚟㗎嚇，就喺教堂嘅面前咧就釘咗95條嘅論綱95條嘅論綱。呢個95條嘅論綱咧就講到當其時羅馬教廷喺信仰上嘅錯誤，特別咧係贖罪券同埋喺得救嘅問題咁呢幾日咧就被認為咧就係呢個嘅宗教改教日就開始啦咁咧我哋睇見咧就有5個，又有一個嘅就係唯獨聖經、唯獨恩典、唯獨相信、唯獨基督唯獨呢個榮耀上帝。咁我哋睇見咧就係點解我哋要呢個嘅救恩裏面好重要咧？因為救恩裏面就係耶穌基督為我哋已經成全咗。點解我哋唔需要做其他嗰啲嘢咧？因為耶穌基督喺十字架嘅上佢對有一句就話成了喺個第6句就話成了。耶穌喺十字架上嘅講佢成了裏面有一個意思，裏面就話到已經成全咗神救贖嘅大功。如果我哋再補上去嘅話咧如果我哋再靠住我哋嘅行為，靠住我哋嘅功德，靠住我哋嘅善行，豈不是耶穌基督嘅恩典耶穌嘅救贖嘅恩典係未完全咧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又好重要一件事裏面就唯獨救恩。呢個救恩裏面就係耶穌基督已經成全咗，包晒啦我哋相信耶穌基督就有呢個嘅永遠嘅生命我哋睇到咧希伯來書嗰度咧講到話到講到耶穌基督就係我哋嗰個祭司因為嗰個祭司咧嗰個關係，嗰啲祭司咧每年都會換嘅，但係呢個祭司裏面咧係唔會換嘅，而且咧佢係從死裏面復活，長遠嘅活着，成為我哋一個嘅救贖成為我哋嚟到上帝嘅面前一個嘅救贖嘅唯一嘅方法。第4樣嘢裏面咧睇見我哋知道為我心之所信嘅係邊個我哋信乜嘢咧？我哋所信嘅就係唯獨耶穌呢個嘅唯獨基督今日咧我哋嚟到睇到咧呢個唯獨基督對於天主教裏面咧對於主耶穌基督嘅神性係合乎聖經嘅，但係佢對於主耶穌基督裏面嘅工作裏面咧係有啲嘅差錯嘅因為咧佢哋對於主耶穌裏面十字架救贖嘅大功，但係佢哋都要加上呢個瑪利亞嚟到參與主耶穌基督嘅受苦加上咧教皇咧係呢個嘅人之間裏面嘅中保咁佢哋咧有好多個規矩係嘛？咁咧我哋記得咧前嗰排咧我哋嘅總統咧就啱啱教皇呢個教皇咁我哋成日講教皇同教宗咧，你一講你知係咪基督徒？基督徒裏面咧就叫教皇如果天主教徒咧就叫教宗因為我哋唔承認佢係一個咩嘢嘅咁咧呢個總統話咧我都想做教皇。咁其實咧喺基督教喺呢個天主教裏面咧係有好嚴謹嘅第一，教皇係要獨身嘅咁當初唔係獨身嘅。第二咧佢結過3次婚嘅，咁應該咧係唔係？不過咧我哋
如果我哋知道嗰啲人咧，我哋知道咧佢只係開下玩笑啫啊，美國人嘅幽默。但係不論如何點樣咧，我哋知道呢個嘅教皇咧唔係呢個嘅神人嘅代表，唔係一個中保裏面啊。你會睇到如果你睇翻整個嘅天主教裏面教皇嘅歷史裏面咧，係有啲係好腐敗嘅啊。有一次咧裏面咧就成六七個嘅教皇同時出現嘅喺法國嘅，咁咧就咁都好多嘅事啊出嚟。呢個咧唔係合乎聖經裏面所講嘅。聖經裏面講嘅咧，唯獨耶穌基督係我哋嘅救恩，因為呢個宗教改革家裏面所高舉嘅唯獨基督咧，係聖經裏面最重要嘅真理啊！全本聖經裏面嘅中心係都講到主耶穌基督，特別喺腓立比書，保羅喺腓立比書第2章5到11節嗰度話到咧，講論到主耶穌基督嗰個順服喺十字架上嘅犧牲，成全咗神救贖嘅計劃，神將佢放喺最高嘅地位，全人類咧都要將佢嚟到向佢嚟到屈膝跪拜啊！我哋呢段嘅聖經咧，我哋希望咧大家有機會咧，你都可以背熟落嚟，因為一個非常好嘅經文，又非常好有震撼性啊！因為講到耶穌基督佢一生人裏面所做嘅，佢話咧：你們當以基督耶穌的心為心，他本有神的形象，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的，反倒虛己，取了奴僕的形象，成為人的樣式。既有人嘅樣子，就自己卑微，全心順服，以至於死，且死在十字架上。所以神將他升為至高，又賜給他那超乎萬名之上的名，叫一切在天上的、地上的和地底下的，因耶穌的名，無不屈膝，無不口稱耶穌基督為主，使榮耀歸於父神。好似一個好震撼，向世界裏面宣告耶穌基督因為愛我哋嘅緣故嚟到呢個嘅世界，嚟到呢個罪惡嘅世界做咩？唔係救個好人，唔係救嗰啲義人，係拯救世人。因為呢個世上裏面冇一個義人，連一個都冇。耶穌基督願意嚟到呢個世界上，為你同埋我嘅罪釘喺十字架上嚟到肩負我哋世人嘅罪就取咗人子嘅樣式，有人嘅樣式就被卑微，全心順服，以至於死死都係一個好偉大好震撼啊！仲要死喺十字架上嘅。咁咧，你睇後邊嗰句咧就話神咧將佢升為至高啊，超乎萬名之上所有嘅名啊，叫一切喺天上嘅、地上嘅、地底下嘅，因耶穌嘅名，無不屈膝，即係要向佢嚟到去跪無不口稱耶穌基督為主使榮耀歸於父神。咁咧，我哋睇到咧呢個就係我哋好重要嘅主耶穌基督為我哋已經成就呢個救恩而唯獨耶穌基督，只有耶穌基督我哋今日我哋嚟到祈禱，我哋唔需要其他人為我哋要代求，唔需要我哋轉達去即係我哋要透過中站即係以前咧，我哋記得咧，以前嗰啲嘅30-40年前嗰啲你打長途電話咧，你打去嗰個總站嗰個嘅operator 咧就會幫你嚟到插去邊度咁嚟到依家唔使依家我哋直接可以打點解咧？就因為耶穌基督係讓我哋可以嚟到神嘅面前正如佢喺十字架上被釘嘅時候，嗰個嘅幔子聖所同埋至聖所，上個禮拜講過聖所同埋至聖所喺嗰個嘅幔子咧嚟到擘開咗使到即係話到喺希伯來書第4章裏面話到咧，就係耶穌基督為我哋開咗一條又新又活嘅路，使到我哋可以隨時隨地嘅嚟到神嘅面前。呢個係一個特權嚟㗎我成日講話，我哋祈禱係我哋基督徒裏面神俾我哋一個非常特別嘅權利。以往嘅以色列人、利未人已經係好神特別揀選你係以色列人，神嘅揀選；你係利未人，亦都係上帝嘅揀選；你係利未人嘅男人，亦都係上帝揀選特別揀選。利未人嘅當中裏面，你係合資格去做祭司嘅，亦都係一個好難得
仲要喺祭司當中裏面，你要揾咗個大祭司嘅，你先可以嚟到去一年只係有一次嚟到呢個上帝嘅施恩嘅寶座面前，而且要自潔，亦都要帶住一盆血進入去。但係依家我哋唔使，依家我哋靠住耶穌基督，我哋咧可以進入去嘅。喺希伯來書第10章嗰度話到咧，我們憑着這旨意，靠住耶穌，只一次獻上他的身體，就得以成聖。凡祭司天天站着侍奉神，屢次嘅獻上一樣嘅祭物，這祭物不能除罪，但基督獻了一次永遠的贖罪祭，就在神的右邊坐下了，從此等候仇敵成了他的腳凳，因為他一次獻祭，便叫那得以成聖的人永遠嘅完全。我哋因為靠住耶穌基督，我哋咧唔需要好似嗰啲祭司每日咧都要去嚟到去自潔嚟到神嘅面前啊！我哋咧可以嚟到坦然無懼嘅嚟到佢嘅面前，我哋唔需要藉着其他人啊！所以今日我哋要明白啦，我哋所信嘅有人問我哋點解我哋基督徒裏面冇呢個像喺度啊，冇屋企呢個像對住呢啲像裏面要祈禱啊！越南天主教咧仲特別嘅，越南天主教咧就1974年嘅時候咧允許可以咧向嗰啲嘅祖先上香嘅又可以拜祖先好特別話管式化等等但係我哋唔需要，點解咧？因為我哋有呢位嘅耶穌基督我透過耶穌基督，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嘅嚟到上帝嘅面前最後咧，我哋就話到咧我哋所信嘅裏面就話到，我哋要正如呢個宗教改革家裏面咧，第5個咧就係我哋要榮耀神呢個嘅榮耀神裏面咧，就係我哋知道咧，睇到宇宙萬物裏面喺神嘅創造底下咧，係一個好讚嘆。琴日我哋去嗰位余弟兄嘅屋企哇！見到嗰啲山佢話咧去睇到咧嗰啲嘅樹好大嘅地方。咁但係你睇到喺呢個嘅宇宙當中裏面好似正如詩篇裏面話到咧諸天述說神嘅榮耀，穹蒼傳揚他的手段。這日到那日發出言語，這夜到那夜傳出知識，無言無語也無聲音可聽。他的亮帶通遍天下，他的言語傳到地極。你睇到呢個宇宙裏面，整個宇宙，整個呢個世界裏面，就係去向世人裏面宣告上帝嗰個榮耀。我琴日我都向弟兄姊妹講過話，好多時候咧，我哋睇好多嘢，好多嘢有灰暗，但係你留心睇嘅時候咧，你就發覺我話你睇到嗰棵樹咧去到嗰個對稱啲樹葉咧係好奇妙嘅。我畫畫嘅人咧，最緊要咧就係將嗰個打個輪廓，勾個輪廓裏面咧。如果你打個唔啱咧，咁你隻眼咧一眼高一眼低，或者一眼大一眼細係嘛？但係你睇到嗰啲嘅樹葉裏面咧，佢對稱得到好靚嘅，尤其啲花瓣嗰啲嘅葉裏面點解咧？呢個就係上帝裏面所創造嘅奇妙我哋咧就係我哋點解要唯獨要榮耀神裏面咧？因為耶穌基督裏面咧係彰顯咗上帝嘅榮耀喺約翰福音嗰度話到咧，道成了肉身，充充滿滿嘅住在充充滿滿嘅有恩典有真典有真理。我們也見過他的榮光，正是父獨生子嘅榮光。約翰為他作見證，喊着說：這就是我曾說，也在我以後來的，反成了在我以前的，因他本來在我以前。從他豐滿的恩典裏，我們領受了，而且恩上加恩。律法本是藉着摩西傳的，恩典和真理都是由耶穌基督來的。從來沒有人見過神，只有在父懷裏嘅獨生子將他表明出嚟。最後咧，我哋點解要榮耀上帝咧？就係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為世人嘅罪流出寶血，成全咗神救贖嘅救贖嘅計劃萬人咧都要向佢嚟到屈膝敬拜，將榮耀歸翻俾佢將來我哋有一日，我哋去到呢個天國嘅裏面，我哋個工作裏面做咩咧？我哋嘅工作裏面就係將榮耀頌讚歸翻俾佢正如喺呢個提摩太前書第1章嗰度話到咧，但願頌讚榮耀歸於那不能朽壞、不能看見永世嘅君王，獨一嘅神，直到永永遠遠
我哋將來喺呢個天國裏面嗰個工作裏面，就係將榮耀頌讚俾神，因為神所做嘅事係非常奇妙嘅。各位弟兄姊妹，我哋所信嘅係咩咧？今日我哋問下我哋自己，我哋所信嘅係咪合乎聖經咧？我哋所信嘅係咪只不過我哋係嗰個上面嗰一層好膚淺咧？或者我哋對我哋所信嘅係持守我哋所認識嘅，我哋所認識呢個嘅獨一嘅真實。求主特別憐憫同我哋。當我哋明白到我哋所信嘅係乜嘢所以我好鼓勵弟兄姊妹咧，你多啲嚟查經。有時我哋聽道禮拜日都聽得45分鐘嘅道，好似唔夠，你要繼續去查經研經。點解？因為你對呢個信仰嗰個根基裏面打得穩你就好自然嘅，你就知道你所信嘅，你咧就向人裏面要宣告我所信嘅係乜嘢我哋咧就好似我哋嚟到讀呢個嘅使徒信經咁樣我信神全能的父。所以咧，我建議弟兄姊妹咧，一陣間我哋讀使徒信經嘅時候咧，我哋唔使要讀得太快，要讀得有好激昂嘅，向人裏邊嚟到宣告我所信嘅呢個上帝係點樣，我所信呢個耶穌基督係愛我哋到為到我哋嘅死，唔單止咁樣俾過我哋嘅生活，更加重要嘅就係將來去嚟到從天上翻嚟去接我哋去到榮耀國度裏面求主恩待同埋憐憫我哋我哋嚟到唱一首詩歌咁我哋然之後咧，我哋唱第18首世人嘅罪孽嚟到擔當流出你嘅寶血，全因係因為你拯救我哋，而且為我哋成就咗呢個奇妙嘅救贖嘅大功，我哋咁感謝嘅心。求主幫助我哋，俾我哋喺跟隨你嘅路上裏面，我哋每日嚟到緊緊嘅跟隨，亦都更加靠藉着呢個嘅聖經裏面咧認識到你，好讓我哋知道我哋所信嘅係邊個。我哋所依靠嘅係邊位主讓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裏面係有呢個嘅盼望，有呢個嘅喜樂，而且面對各樣困難嘅時候，我哋能夠識得尋求你嘅幫助我哋感謝你，
求你繼續用你嘅話語擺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裏面，讓我哋更加能夠唔單止我哋銘記你嘅教訓，亦都喺我哋嘅生活上裏面實行出嚟，榮耀歸翻俾主嘅聖名。我哋恭敬喺你面前嘅祈禱，乃係奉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阿們。繼續係聖餐禮，我哋要唱聖餐典禮歌第一節。擘開生命的餅，親自動人，愛中有生命的靈魂，我願世的靈力與主相親，求主賜我聖靈包我心靈。各位弟兄姊妹，我哋感謝上帝，今日俾我哋能夠有機會嚟到守呢個聖餐禮。今日係5月份嘅第一個禮拜，我哋首先歡迎各位弟兄姊妹，無論你係受洗嘅、受浸嘅，你係其他唔同嘅宗派嘅，我哋都歡迎你哋去參加。如果你係未接受水禮加入教會嘅，或者係未信主耶穌基督做個人救主嘅，我哋都歡迎你觀禮。咁咧，如果你明白到呢個嘅聖餐禮對於你自己因為呢個聖餐禮裏面係主耶穌親自設立嘅，如果你明白到佢嗰個意義，對你更有幫助同埋益處。咁我哋喺開始嘅時候，我哋再次嚟到喺神嘅面前要祈禱。愛我哋嘅主耶穌，我哋感謝你，愛我哋嘅緣故，為我哋嘅罪而死喺十字架上，流出寶血，為要買贖我哋。我哋亦都感謝你，俾我哋有機會嚟到相信同埋接受你做個人嘅救主。我哋能夠得蒙你嘅拯救，能永遠嘅生命，成為神嘅兒女。喺呢個世界上，我哋得到你各樣唔同嘅福分，獻上感謝嘅心。今日我哋眾弟兄姊妹嚟到呢個聖約嘅面前，嚟到領受你呢個聖餐嘅時候，求主耶穌嘅寶血再次嘅嚟到潔淨、塗抹、遮蓋，好讓我哋能夠手潔心清喺你面前嚟到守呢個聖餐。我哋感謝你，我哋恭敬喺你面前嘅祈禱，係奉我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阿門。繼續咧，我哋一同嚟到讀呢個嘅哥林多前書第11章23到33節。哥林多前書第11章23到33節，揾到我哋請大家一同慢慢嘅嚟到讀。我當日傳給你們的，原是從主領受的，就是主耶穌被賣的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為的是紀念我。飯後也照樣拿起杯來，說：這杯是用我嘅血所立嘅新約。你們每逢喝嘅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你們每逢吃這餅、喝這杯，是表明主嘅死，直等到他來。所以無論何人不按理吃主嘅餅、喝主嘅杯，就是干犯主嘅血了。人應當自己省察，然後吃這餅、喝這杯，因為人吃喝而不分辨是主的身體，就是吃喝自己的罪了。因此，在你們中間有好些軟弱的、與患病的、死的也不少。我們若是先分辨自己，就不至於受審。我們受審的時候，乃是被主懲治，免得我們和世人一同定罪。所以我弟兄們，你們聚會吃嘅時候，要彼此等待。聖餐禮係主耶穌臨上十字架之前為門徒所設立嘅。你睇翻呢個約翰福音第23、45嗰度話到咧，就門徒當中佢哋咧就彼此有紛爭，咁咧主耶穌咧就為佢哋洗腳，咁咧就設立呢個嘅聖餐禮。聖餐禮裏面即係呢度保羅咧再次講到咧呢個哥林多前書裏面提及咧，就兩個字好重要嘅，就係兩段嘅經文裏面就話到你們吃嘅時候或者係喝嘅呢個杯嘅時候，為要紀念我。紀念咩嘢咧？
我哋首先咧喺呢個聖餐禮裏面有3樣嘅事情啊。我哋首先我哋要紀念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為我哋嘅罪所成全嘅救贖嘅大功。耶穌基督已經成全咗呢個救贖嘅大功。我哋相信佢，我哋得到。我哋唔好忘記呢個嘅恩情啊！我哋要紀念，時刻裏面紀念。當我哋守呢個聖餐禮裏面有紀念。第二咧，我哋要常存一個感恩嘅心，因為我哋信耶穌，我哋罪得赦免，我哋成為神嘅兒女，我哋可以頭先講到話咧，就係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嘅嚟到上帝嘅面前，可以嚟到向神去禱告祈求。因為我哋係神嘅兒女，神就藉着耶穌基督，透過耶穌基督將啲福分俾過我哋。所以咧，我哋時刻我哋要為到我哋呢個得兒子嘅名分嚟到去感謝神嘅恩典。第3樣嘢裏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喺前面裏面睇到咧，就係話到呢個你們每逢吃這餅喝這杯，是表明主嘅死，直等到他來。呢個第3樣嘢就係我哋守呢個聖餐禮，唔單止我哋紀念耶穌基督，唔好忘記耶穌基督喺十字架嗰個嘅大功，救贖嘅大功。我哋要常存一個感恩嘅心。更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要活着喺呢個世界上，我哋有一個夠活潑嘅盼望。因為我哋入食呢個餅喝呢個杯嘅時候就係表明主嘅死，直等到他來。他來就係意思耶穌基督翻嚟啦。我哋睇到今日嘅世界裏面好亂啊，好多事情發生。但係咧，耶穌翻嚟好近啊，所以咧，求主裏面幫助我哋。我哋有2件事我哋要做嘅，就係我哋要持守我哋所信嘅道啊！我哋要堅守我哋嘅信仰。頭先我哋話咧，我知我所信嘅係咩嘢，你知唔知你所信嘅咩咧？咁你所信嘅嗰樣嘢同我所信嘅係咪聖經裏面所教導嘅？呢個好重要啊！我哋要持守我哋所信嘅，唔好俾呢個世代裏呢個嗰啲嘅異端邪說去搖動我哋嘅信心。第2樣嘢裏面咧就係話到我哋要努力嘅嚟到將呢個福音去傳開。睇到呢還有一點點嘅時間，我哋為主嘅名裏面咧嚟到去搶救更多嘅靈魂求主使用我哋。我哋記得提翻就係聖餐裏面有三重嘅重要意義。第一就係我哋唔好忘記耶穌基督嘅十字架嘅大功。第二我哋就係現在我哋要常存感恩嘅心而且咧第3樣嘢咧，我哋活著一個盼望，等候耶穌基督嘅翻嚟。聖經裏面亦都教導我哋嘅你話咧，所以無論何第27節話到咧，就係所以無論何人不按理吃主嘅餅喝主嘅杯，就是干犯主嘅身主嘅血了。人應當自己省察，然後吃這餅喝這杯，因為人吃喝若不分辨是主嘅身體，就是吃喝自己嘅罪。所以咧，我哋呢個時候，我哋用一啲嘅時間嚟到向神裏面嚟到祈禱，求神裏面恩待同埋憐憫嚟到當我哋悔改認罪嘅時候，上帝就赦免我哋。我哋用一啲時間向神裏面自己嚟到向神嚟到禱告。愛我哋嘅主，我哋再次嚟到獻上感謝嘅心，因為你喺千千萬萬人嘅當中揀選我哋，俾我哋有機會嚟到認識你，俾我哋能夠接受耶穌基督做我哋個人救主，有永遠嘅生命。我哋今日眾弟兄姊妹嚟到聖主嘅面前，我哋求主再次用你嘅恩光光照我哋，睇到我哋一切隱然嘅過錯能夠顯露喺你嘅面前。我哋知道過往嘅日子裏面，我哋有好多嘅閒懶嘅心，我哋好多唔關顧唔按住你嘅旨意裏面行，唔夠按住聖經裏面嘅教導嚟到實行，未喺人嘅面前嚟到做一個嘅好嘅見證。我求主裏面今日我哋將呢啲嘅我哋嘅過錯帶到你嘅面前，求你嚟到去赦免恩待同埋憐憫，用呢個寶血再次嘅塗抹遮蓋同埋潔淨，好讓我哋眾弟兄姊妹嚟到領受呢個聖餐之前，係以一個手潔心清嚟到領受你嘅呢個嘅聖餐禮。我哋感謝你，求主繼續用你嘅呢個嘅今日呢個嘅禮呢個聖餐禮裏面提醒我哋，你翻嚟嘅日子近了使到我哋能夠持守我哋自己所信嘅道，亦都繼續嘅用我哋喺呢個還有一點點嘅時間，我哋努力嘅嚟到傳揚福音嚟到帶更多人裏面歸信你。我哋感謝你，求主垂聽我哋嘅禱告，
我哋喺呢面前嘅祈禱，係奉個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阿門。請派聖餐嘅弟兄姊妹上嚟。主耶穌被賣嘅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話呢個係我嘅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請問有冇派留咩弟兄姊妹？冇，我哋同心領受主嘅名。飯後也照樣拿起杯來說：呢個杯係用我個血所立嘅新約，你們每逢喝嘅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請問有冇派留五位弟兄姊妹？冇，我哋同心領受主嘅杯。我哋一同嚟到祈禱。我哋嘅主，我哋感謝你嘅深恩同埋厚愛，同埋你奇妙嘅揀選，讓我哋有機會成為你嘅兒女，亦都有機會就參與呢個嘅聖餐禮。求主繼續用你嘅愛，用你嘅話語嚟到去激勵我哋，使到我哋能夠活喺呢個世界上裏面，成為一個美好嘅見證。喺我哋嘅生活上能夠有一個好嘅行為，我哋嘅生命上彰顯咗耶穌基督嘅榮美，榮耀歸翻俾你嘅聖名。我哋感謝你，我哋恭敬喺你面前嘅祈禱，乃奉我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阿門。我哋唱呢個聖誕主題歌。
我信上帝全能嘅父，創造天地嘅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的獨生子，因聖靈感孕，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在十字架上受死，埋葬，放在陰間，第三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我哋報告之前呢，我哋唱一首詩歌啊，呢、這個就係、主耶穌俾我哋一個命令嘅，喺《約翰福音》第13章34節67首，彼此相愛。賜福俾我哋，保守我哋。有今日讓我哋有機會嚟到你嘅面前，守聖餐，領受你嘅話語。今日我哋眾弟兄姊妹有少少嘅金錢上嘅奉獻，求主潔淨、悅納、使用喺你聖工上，讓更多嘅人得蒙你嘅聽到你嘅福音，得蒙你嘅拯救。我哋感謝你，我哋恭敬喺你面前嘅祈禱，係奉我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阿門。喺
我哋感謝主，我哋琴日有個特別嘅聚會啦咁我哋都見到上帝嘅恩典俾過我哋，咁我哋都紀念咧就係6月份咧，我哋有一個嘅培靈會嘅6月5號、6號、7號、8號就喺金門教會，係喺嚟自德州嘅梁牧師呢個嘅牧師咁咧喺南灣咧，喺呢個南灣咧就另外又係同步嘅，都係6月5、6、7、8，即係禮拜4、禮拜5、禮拜6、禮拜日。南灣咧就係劉全章牧師，咁咧就喺三藩市嗰度咧就係講員係講廣東話，翻譯國語。喺南灣喺呢個嘅Fremont嗰個3-1環浸信會咧，就個講員咧就講國語，咁翻譯廣東話咁大家係同步嘅，雖然兩個唔同嘅講員，咁咧就為呢件事裏面禱告，咁因為都係每年一次而且嗰個籌備嗰個時間咧都係即係嗰啲費用嗰啲時間嘥到心機，咁我哋盼望咧弟兄姊妹咧可以嚟去參加咁一連串嘅講題嘅一個講題出嚟嘅，咁就4晚嘅，希望咧就由夜7點半到9點半7點半到9點半，咁所以頭先主席話咧，點解嗰個6月份第一個禮拜我哋冇呢個嘅團契咧，就因為咁嘅緣故因為有啲弟兄姊妹，而我咧就要負責喺東灣嗰邊所以咧我就出唔到嚟，咁我就4晚都要喺嗰度要幫手咁咧就希望咧就下一個禮拜咧嗰個禮拜就有翻個團契咁我哋都特別咧紀念到身體有軟弱旅遊嘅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啱收到啦，頭先咧就收到Isabel 咧就翻到屋企啦翻到屋企，咁咧都為到嗰個Cecilia咁佢聽日同個先生咧就去挪威同埋呢個嘅冰島為佢祈禱咁啲旅遊祈禱，咁應該梅先生仲飛咗到咗未到咗喺科連到咗未到咗為佢哋祈禱咁我哋為呢啲嘅弟兄姊妹裏面嚟到禱告好，我哋一齊裏面嚟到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俾我哋今日嚟到你個面前咧，同嚟到侍奉同埋敬拜主。呢個實在係你俾我哋嘅恩惠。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特別為到啲旅遊嘅弟兄姊妹獻上感謝，你都保守佢哋有平安翻到嚟。我哋為到 Isabel 伍賴雄弟兄都獻上感謝。我哋為到一船人裏面獻上感謝嘅心，佢哋有平安翻到嚟當中。亦都為到Cecilia 嘅佢嘅小嘅手術禮拜3都係成功，所以佢聽日佢就可以離開美國去到呢個嘅冰島同埋挪威嚟到旅遊。求主特別地看顧保守，賜俾佢哋有平安有健康愉快嘅旅程。我哋都為到身體有離他嘅身體有軟弱嘅弟兄姊妹帶到你嘅面前求你特別嚟到醫治憐憫，特別我哋紀念到嗰啲年長嘅弟兄姊妹喺耆英中心喺療養院或者係獨居嘅人都交你手中，求主特別地一一嚟到看顧保守俾佢哋能夠喺軟弱當中裏面嚟到經歷到你嘅同在同埋你嘅慈愛都冇離開佢哋，我哋感謝你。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都為到喺灣區有一個嘅培靈會喺呢個6月份6月5號到8號每晚嘅7點半到9點半開始喺呢個呢個三藩市有個林牧師係從德州嚟嘅，而喺呢個嘅 Fremont 就位劉全章牧師係嚟自東岸嘅馬里蘭州，我哋都保守呢啲嘅兩位嘅牧師裏面身體嘅健康讓佢得着你從天上嚟嘅信息嚟到去將你嘅話語裏面講解出嚟。我哋感謝你，我哋都為到我哋所嗰幾晚嘅天氣，我哋要參與嘅人數各樣嘅節目嘅安排等等，求你都特別嚟到恩待憐憫，讓我哋從呢幾個嘅培靈會當中裏面，我哋能夠得到你嗰個嘅靈命裏邊嘅餵養。我哋祈禱都特別為到世界呢個和平裏面嘅禱告，睇見呢個世界裏面嘅紛亂好多事情裏面嚟到發生嚟到超乎我哋所能夠可以理解嘅。
但係我哋知道，雖然係呢個世界咁亂，但係我哋嘅主仍然係坐喺呢個嘅寶座上居呢個掌王權居首位嘅嗰位。我哋知道你係仍然係掌管住人類嘅歷史嘅神。我哋求你就幫助我哋，俾我哋能夠全心全意嘅依靠你，面對呢個世界裏面嘅紛亂，但係我哋知道我哋喺你裏面係有一個真正嘅平安，你被賜俾我哋有呢個寧靜，亦都提醒我哋你翻嚟嘅日子近了，我哋趁住白日多作主工，亦都讓我哋能夠持守我哋自己所信嘅道，亦都努力嘅嚟到傳揚福音，使我哋嘅生活裏面成為一根明亮嘅燈台，照亮喺黑暗裏面走嘅人。我哋多謝你，我哋求主裏面繼續保守呢個嘅教會呢個主恩堂各個弟兄姊妹，唔單止我哋需要你嘅呢個嘅恩典嚟到臨到我哋，保守我哋有身體上嘅健康，亦都求主你用你嘅靈裏面保守我哋嘅每個人嘅信心，俾我哋亦都教導我哋點樣嚟到識得向你嚟到去交託我哋一切所面對嘅困難，我哋所遇到嘅我哋所負擔嘅重擔，我哋所面對嘅挑戰，都能夠帶到你個面前，你為我哋嘅擔當，俾我哋能夠活出一個喜樂嘅人生。我哋感謝你，我哋都為到我哋今日我哋眾弟兄姊妹喺你面前嘅所唱嘅詩歌，我哋都能夠到達主嘅你，祈求都到達主你嘅施恩嘅面前，得蒙你嘅喜悅。我哋喺你面前嘅禱告，不論係有聲無聲嘅，求主你都按照你嘅旨意為我哋要唔單止垂聽我哋，亦都成就我哋所祈求嘅。我哋眾弟兄姊妹喺你面前所獻上嘅一切嘅榮耀頌讚，都歸於你嘅聖名。我哋多謝你，我哋今日都為到我哋有蔡瑞文弟兄夫婦同埋胡紀明弟兄夫婦所獻上嘅感恩就午餐，我哋為到呢兩對夫婦獻上感謝，求你特別嚟到賜福俾佢哋身體上有健康，有美好嘅靈性，亦都因為佢哋愛心嘅擺上我哋求主特別恩待佢哋。我哋都為到我哋應該所要用嘅食物，求你潔淨，加上你嘅賜福，讓我哋每人享用之後，身體都有益處同埋幫助。我哋感謝你。但願我哋今日一切嘅榮耀頌讚都歸於你嘅聖名。我哋感謝主你嘅保守從開頭到依家，你嘅帶領呢個聚會，你就感謝嘅心，我哋恭敬喺你面前嘅祈禱，乃係奉靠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我哋同心念主多文。我們在天上的父，義人都尊父的名為聖。願父的國降臨，願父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父的，直到永遠。阿門。我哋嚟到唱聖詩歌。無論你往哪裏去，主的愛永遠伴隨。無論你往哪裏去，他的意你永遠同在。無論
主耶穌基督嘅恩惠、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阿門。阿門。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崇拜到此結束，願神賜福俾我哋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下個禮拜喺度再見。下個禮拜係母親節，記得我哋早啲翻家，翻嚟參加。